嗱，我哋出邊咧有個逆滲透過濾系統啦，咁就會3重過濾，然之入到嚟之後咧，就再有我哋嘅活性炭，有個濾芯去再過濾一啲純淨水，之後再有 UV 殺菌嘅。咁其實咧呢一個咧溫度計咧，我哋有個保險嘅，咁最高去到43度，我哋就會節水㗎啦。咁我哋而家個水溫就37度，咁所以咧好安全，唔使驚啲水溫過熱嘅。咁我哋嘅恆溫亦都係 keep 住喺嗰個37至到40度左右嘅溫度啦。咁我一陣間咧會俾你睇埋咧嗰個水嗰個沖嗰個流力啊，即係冇乜水壓嘅，佢唔會話好有沖力啊，令到你個大腸受壓啊嗰啲就唔會嘅。咁你可以自己攞隻手去 feel 下，係啦，你可以摸下，好似普通飲水嘅速度嘅啫。呢個速度已經係叫做好溫和㗎啦。OK， 係啦。咁咧呢一個我哋就係一陣間咧，呢條都係即棄嘅。咁我頭先同你講過啦，我哋有個 tube 咧就係全新嘅。咁而家我喺你面前開一支全新嘅 tube 啦。OK。咁而且咧，我哋呢一個洗腸嘅呢個床咧，佢係無縫嘅，就唔會有任何細菌可以攝到咯。我哋每一次客人做完之後，我哋都要用特別訂翻嚟嘅喺美國訂翻嚟嘅清潔用品啦。佢好多細菌都可以殺死嘅，就算愛滋病菌都可以殺死嘅。明白。好啊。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嘅潤滑劑啦。咁一陣間你又會容易啲可以咧滲入個肛門位置度咯。咁一陣間坐上去，我會教埋你點樣坐上去嘅。咁我而家幫你接駁翻個位啊！咁我哋嘅設計就係彎彎地，好似月形彎彎地咁嘅，咁就容易啲咧。你一陣間可以容易唔會跌翻條盤出嚟咯。唔使嘅，唔使嘅。咁呢個咧就係我試中俾你睇嘅。一陣間做緊嘅過程，你有啲咩想揾人幫手啊，或者你覺得好似個肚痛比較犀利喎，咁你都可以 call 我哋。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嗰個幫你遮下身嘅一個布嚟嘅。咁我幫你鋪好個位置，咁等你一陣間咧，嗱下身要除晒嘅。咁啊最好咧，如果你驚一陣間可能我哋有個私人嘅花灑啦，俾你沖洗翻下身嘅。咁你可以咧換我哋啲袍。咁你換咗我哋件袍嘅時候，你就唔使驚一陣間沖花灑嘅時候整濕咗個三腳啊。OK， 好。咁一陣間你就照瞓上去，放好盤啦，你就攞佢嚟冚住。咁我會攞埋大毛巾同埋一個 hot pad 俾你暖肚嘅 hot pad。咁同埋我哋一陣間做嘅過程咧，呢度已經望到有個鏡㗎。咁我可以反映翻我哋個條渠裏邊嘅污糟嘢俾你，可以瞓喺度睇到嘅。咁你就盡量留意多啲，我哋究竟一陣間你做嘅過程排啲多唔多啊，多唔多氣啊，咁都可以睇得清楚啲咯。好。咁呢張床都會比較高嘅，咁咧呢度有張凳，你一陣間上面嘅時候咧，就用呢張凳踩一踩，好踩上去。咁個動作咧就係呢度踩上坐咗喺度之後咧，你就可以兩隻腳就放喺呢度嘅，係。咁好似踎嘅狀態，咁就可以將條盤放入去㗎啦。好。係啦，呢度好似做婦科檢查咁。如果一陣間咧雙腿分開得耐，你覺得腳臂你可以合埋放上去，好似大肚婆晾高隻腳瞓覺嗰啲咁。係啦，咁可以換姿勢，如果咪會腳臂嘅。OK， 係啦，咁你放咗盤，你其實覺得向上入咗去個肛門位置，你可以向上靠深啲。咁跟住你就可以瞓低。瞓低之後，如果你覺得都唔知道擺得夠唔夠深入嘅話咧，你可以將個 pat pat 移低啲。因為呢一度咧有個設計弧形咧，你唔使驚會話放得深得滯，唔會啊。OK， 係啦，佢最多咧都係放到大概1寸零2寸到嘅啫，所以好安全嘅。咁咧呢度咧就有個洗手盆，你咧首先洗乾淨隻手，呢度有梘液，洗乾晒手咧，你就可以換衫。咁你就試下自己整。如果個過程你覺得困難嘅，你撳鐘嗌我有碗腸師可以唔望你嘅，佢可以唔望你都幫你放到盤嘅。明白。係啦，好，咁你先洗手，唔該你。